Hello，各位家長，大家好啊！咁我係風 Sir 啦，咁下邊呢位咧就係 Miss Chan 啦。嗱，咁我哋兩位咧都係記憶培訓呢一方面嘅特別嘅人物啦。嗱，咁啊呢度正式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全名咧叫李鑑峰啦。咁通常咧家長們咧就叫我風 Sir 噶啦。嗱，06年開始咧，直到現在啦，咁我咧就已經做咗20年啦，接近嘅記憶培訓。咁我亦都係咧20年前咧第一個嘅華人啦，喺國際嘅記憶賽事當中攞冠軍嚇。咁啊 Miss Chan 咧就係我嘅同事啊，咁我哋咧就會係喺香港咧一直都係致力咧係推廣記憶嘅方法，希望咧將記憶嘅方法普及化。咁我哋由幾多歲可以開始普及咧？就係由2、3歲啊，就已經可以開始啦。嗱，以下呢一條影片咧，就係我想同各位咧去到介紹一下，即係我哋都想同大家推廣一下咧，就係幼兒嘅記憶培訓，我哋係會點樣嘅做法，點樣係針對翻小朋友嗰個專注力啦，同埋記憶力咧，去到進行開發。特別提一提，我以下同大家講緊嘅內容咧，係全港獨家嘅一個記憶課堂。咁即係話，你唔會喺第二個地方揾到以我哋咁樣嘅形式小組實體針對性記憶力去到做開發同埋提升，同埋順便提升埋專注力嘅課堂㗎啦。所以留意一下咯噃。咁我自己嘅背景咧就唔花咁多時間講啦。頭先提到最緊要，我已經教咗20年㗎啦。嗱，咁當中咧，大中小學亦都去過無數間即係無數間㗎啦。咁我就唔逐間介紹。如果大家有興趣嘅，咁可以喺網上面隨便揾得到我同埋我哋團隊嘅相關資料㗎啦。因為大家見到香港所有嘅電視台、所有嘅電台、大部分嘅報章雜誌都有訪問過我。不過我想大家重點嘅去認識一下我哋幼教部嘅2位重點導師。咁分別咧就係阿 Miss 井同埋 Miss QQ。咁咧佢哋係我真係10幾年之前第一批嘅學生即係係第一批嘅導師嘅學生，即係作為導師去做培訓，然後咧一路教到現在㗎啦。嗱，咁就佢哋咧當然啦，有好多嘅教學經驗啦，咁亦都咧會有各自嘅唔同嘅文憑啊，或者係證書啊。但係我覺得最重要嘅係針對住我哋呢一個嘅幼兒嘅記憶培訓咧，已經教咗7年。即係嘅時間㗎啦。嗱，咁呢一個嘅課堂咧，其實我頭先提到係全港獨家。好啦，嗱，價錢嗰方面咧，我先同大家講講。Officially 我哋都會咁講㗎啦，300蚊一堂，每堂1小時嘅。好啦，呢個嘅1小時嘅課堂係由 PM 班至到 P2，我哋有分到年級咁樣去到上堂。好啦，咁喺當中我哋會有啲乜嘢嘅內容咧？轉頭同大家講講。而家我同大家講嘅就係我哋課堂，頭先我提到係實體啦。喺觀塘上堂嘅。嗱，咁喺觀塘咧，亦都係喺地鐵站啦，B 出口直行咁跟住咧就喺成業街啦，馬會對正嗰棟大廈，即係你由地鐵站一出3分鐘左右咧就會行到㗎啦，非常嘅方便。咁樓下亦都有車位啦，咁所以如果各位家長你係想要開車即係接送小朋友嘅話咧，咁我哋大廈亦都會有車位嘅。好啦，嗱，咁喺課堂嘅內容嗰方面，點解為之獨家咧？因為我會係即係設計咗啦，唔同嘅記憶訓練喺當中，包括視覺嘅訓練、視覺嘅記憶啦、聽覺嘅記憶啦、聯想嘅記憶啦、空間嘅記憶、圖像嘅記憶等等等等即係唔同嘅記憶範疇。而我係會將一啲學科嘅知識混合喺其中，將佢哋連結埋一齊，即係話中英文嘅單詞嘅記憶啦、認字啦、串字啦，以至到數學嘅乘數表、數感等等，跟住咧去到一啲圖像嘅聯想，呢啲會喺邊度見到咧？就係好多時候喺小學嘅 interview 當中即係唔同嘅學校，尤其係一啲超級名校咧，就會做嘅一啲記憶嘅考驗啦。咁要讓到同學將唔同嘅一啲嘅資訊啦，編成一個故事，並且要流暢地去輸出講解到出嚟，又或者調翻轉由個老師講咗一連串嘅一啲項目之後，要同學去到抽取翻一啲重點，演繹翻出嚟，講翻出嚟，或者揾翻出嚟。嗱，咁呢啲我哋都會有相關嘅訓練，但係我重申，我哋並唔係咧去到做一啲傳統嘅一啲面試訓練，要讓到同學入某啲嘅學校，但係我哋做緊嘅嘢係以一個記憶力、專注力、理解力作為3大嘅核心嘅技巧或者係系統去到進行訓練。咁你話記憶力、聯想力或者係專注力、理解力等等呢啲喺讀書嘅過程咧係非常重要㗎啦。
邊樣最重要？我唔需要同大家去比較，但係肯定每一樣都好重要。OK，好啦，咁我哋喺課堂裡面咧，由視覺每一堂都會同佢哋小朋友做眼部肌肉嘅訓練。尤其如果你嘅小朋友已經有一個趨勢係好想去睇 tablet 或者係成日碌手機，你會留意得到好多小朋友佢哋嘅集中力係會出現問題。咁我哋就會喺課堂當中由導師咧同同學仔去做針對性嘅眼部肌肉訓練，希望改善翻佢哋因為用得手機多或者係睇得 tablet 多而造成嘅一啲專注力問題去進行改善。呢個係每一堂都會做，跟住啦視覺嘅記憶訓練啦，包括係圖像啦，跟住空間啦，以至到係一啲嘅故事聯想咧，我哋都會喺課堂入邊做到。當然，裡面我哋牽涉到嘅一啲叫做 photographic memory 啦，照相機嘅記憶能力咧，我可以肯定話俾大家聽，坊間冇人識得做呢一方面嘅訓練，而我哋係獨家唯一一個嘅機構，以一個系統嘅形式，小組嘅課堂去到進行教學嘅。OK，好啦，而喺當中咧，亦都有一個最特別嘅，我哋唔係講求平面圖嘅記憶，而係一種立體嘅空間思維訓練，咁會讓到同學咧自細去到培養呢一種我哋叫心象力、內心想像空間嘅一種能力。咁即係話乜嘢咧？希望同學咧喺呢一個立體思維嗰方面去到進行一個即係多元化嘅記憶。或者係一個嘅回想嘅訓練啦，咁從而咧去提升佢哋嘅專注力啦，同埋嗰個圖像能力，仲有 IQ。好啦，咁當然啦，即係我講到咁多種嘅能力咧，其實我好肯定話俾大家聽，唔係一堂去到即係攞得到嘅一啲能力嚟嘅。嗱，所以即係我當然係非常之歡迎各位家長，你係讓到同學仔嚟試一堂試兩堂冇問題嘅，我哋係非常之歡迎。但係為咗鼓勵大家咧，即係去到參與多啲，所以咧我哋會有一啲好特別嘅優惠推介俾大家。咁我想有請Miss Chan Chan 咧去同大家講一講，我哋喺報名嘅時候，通常家長會特別關注嘅，即係除咗價錢之外，有啲咩優惠之外，咁仲有喺內容上面有啲咩特別嘅地方家長有啲咩疑問都同大家預先講解一下。好啦，咁另外就係話我哋雖然係獨家啦，咁但係即係我哋因為真係好想去普及化，所以大家要特別留意我哋嗰個價錢嘅方面係有好大嘅優惠嘅。OK， 留意一下。好啦，我哋咧其實呢一個咧，我哋恆常班咧都係做緊相同嘅項目啦。咁喺復活節裏面咧，都係行緊我哋恆常班嘅時間表嘅。咁所以咧，你話你淨係想復活節過嚟體驗下喎，想認識下我哋咧，可以復活節去報啦。咁你想都想恆常一路去 keep 住上堂喎，咁嘅話咧，都係睇翻同一個時間表就 OK 噶啦。咁咧，復活節當中咧，我哋就會叫做復活週啦。咁復活週有乜特別咧？就係我哋用嘅教材啦，用嘅詞語啦。我哋因為每一堂都會有中文同埋英文嘅詞語同埋歌仔啊咁樣咯。咁歌仔同埋生字咧都會同復活節有關嘅一啲字咯。咁等小朋友有翻啲節日嘅氣氛啦。咁由1至11號當中咧，咁一堂就係300蚊啦。如果揀到3堂嘅咧，就有9折全單9折。咁4堂以上咧就有全單嘅8折咯。好啦，咁咧最低240蚊，係啦。係啦，咁我哋咧就分咗每個星期咧就係唔同嘅。每個星期係由唔同嘅老師去教啦，都係 Miss QQ 同埋Miss 井啦。咁比如咧呢個時間表點睇嘅咧，應該都好容易噶啦。我哋有 PN 嘅班啦，有 K1 啦、K2、K3 嘅班啦咁樣。咁有家長咧通常會問咧就係，比如 PN 可唔我新嘅 PN 嚟嘅，咁BB 啦，咁家長可唔可以陪嘅咧？咁樣。咁我想答翻呢個問題，就係家長咧，我哋都allow 可以去陪伴嘅。咁聽翻老師嘅安排係啦，我哋會按階段地，我插翻個電先。按階段咧，咁邀請媽媽或者爸爸或者姐姐啦，係啦，喺唔同嘅距離咧，一路慢慢退出噶啦，咁樣啦。咁另外就係洗手間啦。咁通常都家長會問到小朋友去洗手間，咁點做啦？咁我哋門口
出邊咧可以俾家長去逗留嘅，姐姐都可以喺度逗留嘅。咁如果小朋友真係課堂當中需要去洗手間嘅咧，就姐姐啊、媽媽啊去幫手帶小朋友去啦。咁洗手間就喺我哋走廊幾廿秒就到噶啦，咁樣咯。咁另外一個問題啦，就係比如我揀咗星期一3.3嘅 K3 嗰班，如果老師覺得你個小朋友哇你好 advanced 嘅喎，其實你可以去一個即係進取啲嘅班嘅話咧，其實老師係會有機會同家長提議翻你上另一個時間嘅班嘅。OK，就係咁多啦。咁家長會唔會譬如話喺某一啲嘅教材上邊啊，會有啲疑問咧？嗱，因為我哋每一個課堂都會有唔同嘅 exercise 啦，每一個課堂1個小時裏面咧，最少每一堂都會有3至4個嘅 task 咧係會做到。咁然後咧，亦都會有一啲工作紙啦，喺課堂做完之後咧，讓到同學咧係帶翻屋企嘅。咁至於每一個課堂落咗堂之後咧，我哋每一個課堂承諾家長都會最少有10分鐘，讓到家長同導師咧有一個直接嘅溝通咁跟住咧，導師咧就會講解翻俾家長聽同學仔喺課堂當中個表現啦，或者有邊啲位置係做得比較弱勢少少，要喺屋企做翻一啲相應嘅配合，去到提升翻，又或者調翻轉喺往後嘅課堂當中，導師將會係點樣咧？即係去到做一個嘅針對性嘅調整，讓到同學咧喺呢啲方面會有成長嘅。嗱，咁所以我哋會係承諾咗每一個課堂完咗之後，都會同家長有個溝通咁我哋叫做即係Miss 井啊，或者係 Miss QQ 啊，咁教咗咁耐咧，咁其實都係會幫助到呢一方面嘅。係啊，嗱，呢一個溝通其實係堂與堂之間咧，你見到有15分鐘啦，呢10分鐘嘅時間咧係 for 你成個班一齊去講嘅。比如嗰個班嗰個班有我哋最多6位小朋友啦，一般我哋坐一般就5位嘅。係啦，5位小朋友咁樣，我哋老師就會一齊去講解啦。咁有啲係工人姐姐或者公公婆婆帶嚟嘅話咧，咁落堂即係嗰日完咗之後咧，Miss 咧都會 WhatsApp 同家長去講翻小朋友嗰個情況咁樣咯。咁我哋因為成個系統咧有30個項目，咁有啲咩係必做嘅咧？咁必做嘅咧就係中英嘅生字聆聽呢一 part 會必做嘅，係啦。咁有生字嘅閃示啦，呢啲就復活節就會做復活節嘅中文同埋英文啦。咁呢啲就會一定會去做㗎啦，同埋一隻相關嘅歌仔去俾佢哋聽嘅。係一齊唱嘅咁樣啦，咁然後我呢度逐個講下啦，比如我哋有乘數表啦，乘數表跟住隔離呢一個左上角嘅右上角咧就係玩緊一啲嘅生字記憶啦，英文字母嘅記憶啦，咁樣啦，咁同學玩得好開心喎，我哋喺度上堂好開心嘅，比如 PN 同埋唔一定 PN 嘅 ，PN 咧更加會多一啲活動嘅exercise 俾佢哋去做，係啦，唔同嘅。小朋友咧，其實我哋都有一啲係唔需要坐定定喺度嘅活動咧，去俾佢哋去做嘅。咁例如下面就係一啲工作紙啦，睇咗一啲唔同嘅圖像要去揾翻出嚟啦。咁呢個 interview 經常有噶啦，間學校都有噶啦，係啦，睇圖畫，然後要去答問題，係啦。比如呢度，圖中有幾多隻動物啊？隻動物係咩嚟㗎？跟住個動物喺邊個位置啊？其實呢一啲咧就係讓小朋友咧有一個嘅觀察力，係啦，佢望住幅圖咧透過老師嘅問答咧，佢會知道自己需要望啲乜嘢，留意啲乜嘢，記啲乜嘢咁樣咯。好啦，咁當中其實呢幅圖有好多好多嘢可以創作嘅，甚至乎裡面可以天馬行空地作個故事出嚟。有個小朋友話：點解冇 B B 嘅？咁話係喎，點解會冇 B B 嘅咧？有張 B B 床喎。咁老師咧就會有好多嘅對答可以同佢即係唔同嘅小朋友去做交流啦。咁隔離咧就係你見到啲小朋友喺度砌下砌啲咩咧？我哋唔係做勞作喎。好啦，咁我哋係做緊一個顏色立體圖空間嘅一個記憶訓練喺當中啦。咁我哋有唔同嘅教材啦。咁然後咧就仲有一個時鐘啦。哇，時鐘真係細個就要好做啦。我哋 K1 已經開始做噶啦。要去咩咧？唔係真係要去識
好快咁睇到個鐘，而係要去認到個鐘唔同位置代表啲乜嘢咯。係啊，因為去到小學咧，啲時鐘咧好複雜噶啦。係啦，可以咧唔知呢個1.3啦，1.3過10分鐘之後咧，佢就要出門口啦，跟住咧塞車喎，平時咧搭9返到學校喎，而家塞車咗10分鐘喎，跟住而家佢只係遲到咗幾分鐘啊，咁樣哇好複雜。咁你細個咧唔俾佢好理解嗰個時鐘嘅話咧，但係即係去到小學咧就會係啦，就會論盡啲啦。咁啊，隔離亦都會有一啲圖像嘅記憶俾小朋友去做啦。呢啲係大概我哋會堂會做嘅嘢咯。咁比如左上角呢個啦，你見到小朋友舉晒手好開心喎，呢個係佢哋好中意玩嘅。搶答見到一個閃示嘅字，呢堂係肯定係教 uncle 啦。咁uncle 點串咧？咁有1、2、3、4喎。咁睇下小朋友咧可以睇到幾多個字，呢個可以解決到啲咩問題咧？解決到 phonics 嘅問題。我哋好多小朋友咧，phonics 好叻嘅喺出邊學，我哋 phonics 而家小朋友好叻，但係咧好容易咧係會睇錯咗一隻字或者串錯咗一隻字，係啦，比如嗰啲 ter 呢啲咧好少少嘅 e 啊 a 啊好容易錯嘅，咁我哋就喺呢一度咧去幫同學咧去做phonics 嘅糾正啦。咁下面呢個又係好好玩嘅我哋叫做9宮格。而家其實我哋好多小朋友 PN 咧做9格，係啦，K1 有時已經可以做到12格，咁呢啲小朋友咧甚至可以做到16格以上噶啦。咁唔同嘅遊戲會喺當中俾小朋友去做啦，有一啲嘅集體遊戲啦，集體遊戲亦都係一個團隊嘅合作喺當中俾小朋友一齊去記嘢咁樣咯。好，峰 Sir 仲有冇補充咧？係啦，嗱好多家長咧，即係對於我哋即係獨家嘅記憶訓練啦，咁其實就係即係會覺得記憶嘅訓練係咪就係點樣令到同學可以即係更加有效地去到 input 啲資訊咧？咁你係啱咗一半嘅啫。咁但係咧，好緊要嘅就係話有 input 亦都有 output，所以我哋喺課堂當中咧就唔係導師不斷咁樣去到塞啲嘢落個腦度，透過對眼、耳仔、想像、圖像唔同嘅嘢塞落個腦，而係咧要同學喺透過輸入之後，腦袋當中整合咗資料，喺課堂同導師嘅互動當中去進行輸出。嗱，咁所以咧，即係所謂有效嘅或者我哋高效嘅記憶訓練、專注力嘅訓練，就係有輸入再有輸出，咁令到輸入輸出之間嗰個嘅聯繫啦，嗰個嘅連貫性咧、習慣性咧，做得越嚟越好，變相同學咧喺成長嘅過程就會係每一次學嘢佢都會係專心嘅，並且係可以運用到唔同嘅感官、唔同嘅一啲嘅技巧，揾到重點，理解到喺個腦袋當中思考咗之後，再有條理地咧去到輸出講出嚟。如果係年紀稍為 OK 咯，佢能夠揸到筆咯，開始書寫到咯，就由手去到做輸出。咁所以咧，我哋強調嘅係輸入同埋輸出，而唔係單純嘅乜都係咁去做輸入。OK，嗱咁所以呢一點咧，係我哋喺 concept 上面咧一定要搞清楚嘅，係啦，亦都會俾到家長咧一個好清晰嘅概念，就係我哋嘅課程特別嘅地方就喺呢一度。咁我哋嘅課程由正式 launch 出去咧就係07年，咁直到現在咧都差唔多10年嘅時間啦。咁撇除中間疫情嘅時候停課冇得即係冇得開課啦。咁但係其餘嘅時間咧，一開翻課復翻課之後咧，其實好多家長都係即係習慣性地去到上堂嗱，咁所以我哋真係好希望咧，將呢個方法普及開去啦。咁所以喺教即係嘅課堂嚟講咧，即係嗰個價錢啦。咁我哋今次去做推廣嘅時候咧，就有好大嘅優惠俾到大家嗱。咁所以一睇到呢條影片嘅話咧，咁即係你而家就已經把握到有機會把握到嗰個優惠價噶咯噃。馬上嘅去到 WhatsApp 同 Miss Chan 聯繫，然之後咧進行報名。立即去做一個嘅試堂，甚至係去試幾堂先，攞到比較多啲嘅優惠，咁跟住咧體驗翻個成果啦。係啊，我哋呢個時間表啦，我哋有個copy 嚟嘅，即係有個WhatsApp 我會 send 翻俾你嘅，係啦，我 send 翻個時間表俾大家去選擇咯。
好，咁我哋好，咁咧呢條呢度啦。片咧就係我哋嘅小超人啦。如果咧你哋有啲哥哥姐姐讀緊小學嘅，咁我哋小學咧都有小學嘅班，會喺另一條影片嗰度咧，你會睇得到嘅。咁小學嘅時間表咧，亦都喺另一條影片嗰度咧，會俾埋大家睇噶啦。好的，咁就課堂見啦。有咩 WhatsApp 我，好，課堂見，拜好，拜拜。拜。